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Ben，好耐冇講過一啲關於書籍嘅片啦。其中一本港漫啦，而家都冇乜啦。新嘅港漫就係邱福龍破碎虛空。我淨係買咗本創刊號嘅啫，而家都出到第5期嘅啦。之後嗰啲我未買嘅，就諗下之後會唔會補翻啦。聽人講啦，個故事同原作都改編咗好多啊。改得好唔好咧就唔知，因為就未睇。第一期其實都冇乜引子，但係最特別就有岳飛啦，係嘛？啲畫就一如以往，就係好邱福龍好龍哥嘅漫畫。當然係靚啦。故事起碼有黃易嘅個底喺度啊，應該唔錯。希望本書就成功啦。但係其實今日最主要咧，就想講下呢本街道地方指南，即係我哋街道圖啦。原來呢一期叫26年版啦，應該就叫做係最後一期噶啦，之後就唔會再出噶啦，因為大家都用電話上面Google Map 啊 Apps 嘅地圖啦，其實會方便好多，準好多。呢本都係時代嘅產物啦，所以呢本就係最後一期。但係我哋細個嗰陣啦，又當然靠呢本嘢啦。揸車隔離一定要攝一本啊，或者去揾地方啊，會考啊，我會考嘅嗰陣啲學校啊，點樣去啊？考試嗰陣都會事先睇一睇呢本街道圖，睇熟啲地方。呢期就最尾一期咧，但係記得嘅話咧，其實佢嘅 size 咧已經細咗噶啦。攞本港漫嚟對比啦，以前其實我諗係大1/3至1/4度啦。呢本書而家細咗噶。其實奇怪喎，因為如果真係諗住用呢本地圖嘅人啦，我諗都上咗少少年紀。但係本書細咗咧，其實睇得仲辛苦啊，會睇到老花更加睇唔到。照計應該大本啲。你連港漫都係啦，破碎虛空有大本版。即係話珍藏可以即係睇清楚啲畫工啦。但係其實可能大家老花睇啲字都有啲艱辛。呢本可能都會有人需要用嘅因為呢本就媽媽想我買俾佢，因為佢都想即係佢中意睇地圖啊，同埋可能佢都會用添啊，會用呢本地圖書。就咁買咗佢啊。一個紀念又好，但係用嘅話我都睇到好辛苦啊。Apps 咁樣 Google Map 當然方便好多啦。呢本時代嘅印記但係如果買翻舊啲地圖睇翻香港啲街啊嘅轉變啊，其實都過癮嘅。我應該都有本01定零幾年02年到啦。咁都有趣嘅，睇住城市嘅變遷。今日就介紹呢本啦。有興趣就可以去買啦，做個紀念啦。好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